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mily 啊，歡迎大家咧嚟到我新嘅 YouTube channel 啊。咁我舊嗰啲 channel 啦、Facebook 啦、Telegram 啦、幾個 IG 啦都俾人 ban 晒，咁所以先會有呢個新 channel。咁希望大家快啲 subscribe 翻我啦。咁咧我呢個 channel 咧我就諗住主打呢個真誠，真誠才是最大本領咁樣。咁同埋都係因為懶啦，咁所以我諗住連妝咧都係唔化嘅，嚟素顏。無濾鏡 OK，係啦，咁啊同大家用比較真實嘅一面、真誠嘅一面去傾偈啦。咁唔排除日後會化翻啦，即係可能今日懶唔想化，係啦。咁呢條片咧，我就諗住同大家講下咧，我嗰條即係我因為拍咗一條叫做18cm 的戀愛嘅片啦，咁係一條女性向嘅片嚟嘅。咁我唔講咩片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我一講咧就又唔得掂啦，等陣又俾人禁言啊，又 ban 啊，又成㗎啦。咁我因為拍咗嗰條片咧，咁然後又喺啲我自己嘅 channel 啊、IG 啊嗰啲啊不斷宣傳呢一樣嘢啦，咁啊觸犯咗紅線啦，咁啊啲 channel、IG 嗰啲好多就冇晒啦，跟住又要花好多錢啊、時間心力啊去重建翻我呢啲嘅 channel 咁樣啦。不過呢個新嘅 channel 都係啦。咁我又想講下嗰條片咧，而家嘅表現係點樣咯？咁我知大家好有興趣去了解，我話咩揾咗幾多錢啊？收益如何啊？咁樣啦。咁截至我上次睇咧，我上次睇好似係上個月啦。咁嗰條片嘅收益咧，就應該大概係23、24萬咁樣啦，23、24萬港幣係啦，即係我袋落袋係23、24萬嘅。咁就係咪多咧？又唔係少，但係咪好多咧？又唔係多，因為咧其實呢23、24萬我袋咗之後咧，我係再付出咗好多嘅代價。首先事前付出咗好多代價，事後亦都付出咗好多代價。事前就係我拍攝啊，或者一路拍攝嘅時候啦，要去到澳洲去拍攝啦，跟住整咗成個 trip 咁樣，跟住先至拍啦咁樣啦。咁同埋唔計嗰啲咩一路咁多年以嚟經營啊，經營一個公開嘅形象啊，呢樣嗰樣啊，咁先至有人買啦。咁呢個又係第二樣嘢啦。咁呢啲暫時唔計住。咁事後嘅代價係咩咧？咁話說嗱，呢20幾萬當中咧，我係 supposedly 咧係出咗2萬俾男主角嘅。咁我本身已經同佢傾好話係，如果揾到10萬就分1萬俾你啦。因為咧男主角咧係完全係冇出樣啊，冇任何導演啊、剪接啊嘅工作嘅，即係全部後期所有嘅製作咧都係我啊，跟住出樣又係我啊，出名又係我啊，鋪嘢又係我啊咁樣啦。咁我就話會分翻錢俾佢啦。咁我最後都係有分翻錢俾佢嘅，同埋一開頭都唔知道係會賺幾多，都冇去諗呢樣嘢，因為唔係以盈利為一個前提咯。去拍呢個片嘅時候，最主要係真係我好想去拍，我好想記錄低呢段時間我嘅生活同埋同男主角18哥嘅互動咁樣啦。即係有冇人睇或者有冇人買，其實都係其次咁樣咯，係啦。咁係我真係想影同埋真係想俾人睇啊。咁第二啦，咁出咗糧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咧，我喺出咗呢條片之後啦，咁因為我要同大家去講解下呢條片啊，去分享下呢條片啊。咁就算咧我冇 po 啲咩好露骨嘅內容咧，我都失去咗我嘅 Facebook page 啦，失去咗我 Telegram 啦，失去咗2個 IG 啦，仲失去埋個 YouTube channel 添。咁為此咧，我係用咗一啲地下嘅手段啦，係花咗港幣十幾萬啊，係處理翻我 IG 上面嘅問題嘅。咁至於我呢10幾萬係賄賂咩人咧？係俾咗邊個咧？我喺我 Patreon 嗰度咧係有詳細列出成個過程同埋分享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去訂閱我 Patreon 睇啦，因為我係試過公開喺 IG 咧講呢件事咧，只係講咗2句咧，即刻俾 IG 又 ban 嘅，即係 IG 完全唔想我公開講呢件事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我
係點樣，即係贖翻我2個 IG 翻嚟，並且使咗十幾萬咧。大家可以去我 Patreon 嗰度睇我詳細分享嘅，有埋我 cap 圖啊，一啲同嗰啲人員交流溝通嘅證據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所謂賺咗廿幾萬，咁出咗2萬蚊糧，咁用咗萬零蚊去旅費，咁剩翻十零萬咯喎，十零萬咧又用咗10萬蚊咧去買翻個 IG 喎，買翻2個 IG 喎。咁剩翻可能8萬蚊、9萬蚊咁樣啦。咁8萬蚊、9萬蚊裏面咧，我又冇咗 Facebook 喎，冇咗個 YouTube 喎。其實咧，我嗰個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嘅觸及率咧，如果我淨係去賣呢2個 account 出去咧，即係賣個 YouTube 當年幾萬蚊、幾萬 follow 嘅 YouTube 啦，幾百萬觸及率。Facebook 都係每個 po 我都有上幾十萬甚至100萬嘅觸及率啦，而且嗰陣時 Facebook 開始每個月有廣告費俾翻我，係有幾千蚊咁樣啦，咁唔計嗰幾千蚊啦，我淨係賣呢2個 channel 出去咧，一定係唔止8萬蚊嘅呢2個 channel 加埋，即係所以我拍完呢條片，我之前同埋之後嘅成本同埋付出啦，經濟上啦都唔計我要俾人身心靈欺凌嗰啲啦嚇，即係網民嘅攻擊嗰啲，我都唔計心理上嗰啲損失啊，嗰啲啊，係蝕本嘅，即係哇，影到啲乜鬼嘢咁亂嘅嘢？哦，冇，係我嗰啲書啫，係啦。咁咧，即係雖然帳面上係賺咗，叫做收入咗廿幾萬、23、4萬咁樣啦嚇。但實際上，最後係一個賠本生意。跟住我冇咗嗰啲IG 啊、YouTube 啊、Facebook 啊，咁對我嚟講有乜嘢實際嘅影響咧？除咗你話，等我梳一梳個頭先。除咗你話我本身嗰啲 page 都係有廣告 gen 出嚟啦，同埋我嗰啲 page 如果賣出去嘅價值啦，咁除咗呢啲，我仲損失咗啲咩咧？仲有就係其實我嗰啲 IG 啦、Facebook 啦、Telegram 群組啦、YouTube 啦，其實我全部都係可以用嚟引流去我嘅課金平台 Patreon 嗰度噶嘛。咁我呢啲途徑係咁俾人截晒嘅時候咧，變咗我嘅課金量長遠都係會係咁減少咯。因為呢個係我嘅經營嘅生意嚟噶嘛，即係做呢個網黃網紅，跟住收課金咁樣。咁我呢啲渠道公開宣傳嘅渠道，其實 Telegram 係算係私下宣傳，冇晒啦。短期、長期都會影響我嘅收入咯。所以我想講拍呢條18cm 的戀愛啊，我雖然係非常之開心，同埋我係一個晒命嚟嘅，就我想俾人睇下我吃得很好咁樣啦。但係我真係非常蝕本，非常損失慘重，即係帳面嗰個數字已經無法去衡量我嘅損失啦。冇錯，咁所以咧，就係想同大家講呢一點，即係大家冇見到嘅話，覺得好賺啊乜嘢，完全唔係，完全係蝕本。不過我都係無悔嘅，即係我唔會後悔自己拍咗呢條片，出咗呢條片咯，因為我好中意嗰條片，哈哈！即係雖然可能大家又唔會特別覺得好好睇，或者唔會覺得拍得好好啦，但係我好中意咯，即係我好開心，我好開心去俾人睇到我嘅呢一面啦，好開心可以俾人睇到我而家嘅幸福嘅生活啦，好開心可以拍到呢一樣嘢咯，因為女性向，跟住我想拍咗好耐㗎啦，其實呢個片，咁終於拍到，跟住我好開心，所以我係唔會後悔拍咗呢條片，同埋係出咗呢條片之後受到好多嘅攻擊又好、批評又好，呢啲都唔重要，重要損失金錢同經濟上同埋生意上重大損失，非常重大。係啦，但係無悔，就係咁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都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咁又睇下大家有啲咩想我繼續講。我日後咧可能同我啲 friend 繼續又喺度
同大家分享下唔同嘅話題，或者我自己同大家分享下自己嘅生活都會嘅。咁啊，下條片再見啦！大家鍾唔鍾意我呢個素顏樣子呢？我相信大家一定係會話鍾意嘅。好嘢，話唔鍾意嗰啲呢，記住留言幫我推，幫我推下片。好啦，多謝你哋嘅支持，記住 subscribe。拜拜，一鏡不剪，拜拜。